哇！西班牙蛋餅呢排咧，大家都少買餸啦，咁啊整啲屋企都會有嘅嘢，又係極容易就搞得掂噶啦。份量嗰度咧，你就跟我個食譜一次先，之後咧再自己薯仔同洋葱加減，因為喺西班牙係一啲家常嘢嚟嘅，好隨意就得噶啦。洋葱就去皮切絲啦，大概撳厚度。薯仔又係去皮。呢個咧通常啲鬼佬咧當早餐食嘅，咁你可以前一晚整定，咁朝早咧就食得噶啦。薯仔咧就切薄片，咁啊好似啲洋葱咁厚得噶啦，就唔使洗嘅，切完之後直接就可以煮噶啦。係啦，大概撳厚度。咁啊切好啲嘢咧就可以開始炸啦。攞個闊啲嘅煲或者煎 pan，啲鬼佬就會用啲靚嘅橄欖油嘅。如果冇咧，就用啲有味香啲嘅油。我咧就用花生油。見到條洋葱炸炸聲咁咧，咁即係啲油溫可以啊。全程開大火，揼晒啲薯仔、洋葱落去炸。記住得閒攪一攪佢，如果唔係會黐底嘅，有機會。炸緊嘢咧就可以打咗啲蛋先。哇！你睇下單手打蛋，型唔型？同埋啲油咧炸完咧過一過濾佢就得㗎啦，唔使倒嘅，可以重用。跟住落鹽同黑胡椒咧發勻佢就得㗎啦。蛋嘅份量咧都冇固定嘅，我呢個食譜咧係比較啖啖都係料嚟嘅。炸到啲薯仔熟啦、軟身，同埋有少少啡啡地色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炸完趁佢仲熱咧，就係咁以隔咗啲油，跟住直接抌落啲蛋度就得㗎啦。所以用靚油咧好緊要嘅，個蛋餅好大部分味道咧都嚟自個油嘅。跟住都係攪勻佢嘅啫。跟住咧就試一試味，唔夠鹹咧就落啲鹽。你可以拎少少去整熟佢嚟試味嘅。咁或者你好似我咁啦，我直接用手指試㗎啦。哇！跟住煎得〜一定要用唔黐底嘅煎 pan，咁啊落少少油，個煎 pan 唔好揀咁闊，咁個蛋餅整出嚟咧會厚身啲，好食啲。咁啊揾啲蛋試一試啦，即刻瓊咗咁樣咧就即係落得㗎啦。開中火一次過倒晒落去，咁中火咧煎1至2分鐘，等佢定型同埋上色，撥開佢等佢煮得平均啲，跟住可以轉細火冚蓋，等佢焗一陣。見到個底咧上晒色咧，就可以準備反另一面啦。我發覺用呢啲煲蓋咧就易反啲嘅，你用碟都得嘅。跟住呢個咧危險動作啊，最好喺個星盤上面反嘅。嗱，你見到咧會有啲汁咧會係咁滴㗎，咁樣佢滴咗喺個星盤度咧，就反翻落個煲度繼續煮。一定要煮到咁燶咧，先似啲鬼佬嘢食嘅。另一面咧又係中火定咗型先，轉細火煮到佢撳落去即刻彈翻上嚟咧，咁就熟㗎啦。跟住一嘢反去落隻碟度，咁啊搞掂㗎啦。你中意嘅就揀一面靚嘅做面啦，樣衰都唔緊要嘅，因為你都要切咗一塊塊，切完就靚㗎啦。入邊咧好似蛋糕咁啊啲質地，我自己中意攤翻室溫先食嘅，個質地會實啲，好食啲。就算早一晚整定咧，擺雪櫃咧。凍食咧都好食嘅，我自己中意加啲希臘乳酪撈檸檬汁一齊食嘅。哇！你睇下幾正，食完即刻變鬼佬，係咁，拜拜。